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係南雨山之戀。琴晚呢，超自然行動組呢就更新咗啦，咁樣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今次嘅更新內容到底係更新咗啲咩啦。咁第一個更新呢，就係新春嘅活動會有更新嘅，就係收集呢個拜年卡啊。咁就一共有13張嘅，咁13張呢係對應翻13位唔同嘅角色，係啦。咁收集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兌換呢個新嘅一個長邊嘅一個皮膚啦，就係一個炮仗嘅皮膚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就呢個除咗自己即係收集之外啦，仲可以送俾朋友嘅。咁每日最多可以送出10張啦，每個禮拜最多可以送出70張。咁領取都係一樣嘅，咁領取上限都係10張。咁最高可以領到70張啦，一個禮拜。係啦。咁第二同第三個更新呢，就係，sorry 啊，唔好意思。咁第二同第三個更新呢，就係有兩隻新嘅怪物啦。咁第一隻怪物就叫做瘋狂的鴿子，第二隻就係財神土撥鼠啦。咁呢個財神土撥鼠咧係期間限定嘅，咁出現嘅時間呢，係2月12號更新之後啦，至到去3月1號晚上嘅11點59分就會正式結束噶啦。咁大家想要呢隻財神土撥鼠呢，係咁只會出現喺除咗入口以外嘅地圖係有機率刷新嘅，唔係話一定唔會有嘅，係啦，大家留意翻啦。咁就呢隻土撥鼠啦，係可以呢擺入呢個農場入面，可以幫大家去種植物嘅。嗱，亦都會有嗰啲屬性嗰啲條啊，即係月光啊、神聖啊、脆弱啊、打工仔啊，咁呢啲都會有嘅，係啦。咁之後會變成絕版嘅一個怪物嚟啊！大家喺呢段期間就可以捕捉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就到第4啦。咁4就係一個新春嘅限定嘅寶物啊，回收物。咁就分別有呢個福袋嘅小熊貓、福袋小狐狸同埋一個龍馬精神。係啦，咁龍馬精神呢係價值50萬嘅一個產幣啦。咁小熊貓我冇記錯係一個15萬嘅產幣。咁小狐狸係10萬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係啦。咁就出現嘅時間呢，係2月14號凌晨12點至到去4月22號晚上嘅11點59分就會結束噶啦。咁大家喺呢一段時間就可以盡量去收集多啲啦，咁樣係啦，都可以擺喺呢個夢居入面嘅，係啦。因為過咗呢個時間之後呢，就變成一個限定嘅回收物嚟噶啦，唔會再出噶啦。咁第5呢，就係8萬大金限時爆率翻倍啊！咁就2月14號凌晨12點至到去2月24號嘅11點59分啦。咁就會有呢個飛天神龍像、許願聖杯同埋天下第一件嘅一個爆倍嘅翻倍機率都會提升嘅，係啦，只限10日時間啦，大家把握機會喺呢10日時間去摸到呢個神龍像同埋聖杯，屬於你哋嘅第一個。如果未摸到嘅，屬於你哋嘅第一個聖杯同神龍像啦。sorry 啊，跟住第6呢，就係親密度
嘅一個限時嘅提升啦。咁樣2月14號到2月28號，咁親密度咧每日上限可以提升到18點啊。咁共同參加20場行動會增加8點嘅親密度。咁7咧就係新增一個劇情嘅回收物啦。係啦，咁就即係意思即係咩咧？就係一啲新嘅彩蛋。係啦，呢個彩蛋咧會喺呢個龍宮入面會出現嘅。係啦，咁啊等員工們去自己去探索啦。咁8咧就係呢個聖誕嘅限定回收物。咁咧本身你已經掛咗喺夢居牆上嘅一個聖誕小熊貓啦，同埋白油咧將自動回收，以郵件嘅形式返還給員工嘅，就喺2月13號之後啦。嗱，意思應該唔會可以再擺喺夢居，唔係好清楚啊。呢個更新係啦，唔知係咪唔可以再擺喺夢居定點啦？9就係2月14號之後啦，就會有呢個新春嘅一個活動入口啦，咁樣同埋有啲免費嘅一啲皮膚啊、舞蹈啊，可以拎取一啲獎勵等等拎取啦。跟住最後嘅就係呢個怪物農場嘅一個更新啊，就會多咗3種全新嘅植物可以種植嘅。咁係有機率係喺呢個商城度出現嘅，就話唔係一定會有。咁分別就係鼠、蜜桃、新年嘅燈籠草同埋年年有餘。係啦，咁除咗呢度嘅更新之外咧，有一樣嘢係冇提到嘅，咁就係我哋入一入 game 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入到去呢個珍寶閣呢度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咧係會有一個福寶嘅實驗室嚟嘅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寵物嚟嘅。係啦，係我哋嘅寵物系統，咁入面都有好靚嘅一啲時裝啦，咁樣可以幫隻寵物咧去換衫嘅。係啦，不過呢個都係要課金嘅去抽噶啦。咁身上有60個呢個係啦金磚先至會開啟嘅，60個啊。冇60嘅話呢，就唔會開啟到呢個寵物系統嘅。係啦，亦都喺呢個禮包呢度呢，會見到呢係會多咗一個寵物嘅改名卡嘅。咁都係2月14號之後呢就會上線噶啦。咁每個禮拜呢限購呢最多7張嘅。好啦，今次嘅更新內容呢就大致呢就講晒噶啦。好，今次嘅更新內容呢就係大致上都已經講晒噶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啦，咁樣主要呢條片都係講啲更新，即係呢個內容為主嘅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呢，就睇下14號12點之後啦，咁就睇下嗰個大金嗰個翻倍機率，睇下到底係有幾翻倍啦。咁就睇下即係試下玩10場啦，咁樣10場裏面睇下會出幾多個聖杯啊、大劍啊、神龍像啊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哋實測一下到底會出幾多啦，咁樣。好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